禁食禁飲啊，唔係主忘記咗你，係你要求主，禁食係你要求主啊！主係俾你自由嘅，愛你自動嘅自由，俾你盡量去自由。你人啊係真係自由嘅，所以我同你講，感覺有兩個，天高造空，空氣靈氣靈感感覺萬物。講到感覺㗎，呢個感覺唔係萬物嘅感覺嚟講，係人嘅感覺，係自由嘅感覺。感覺一路嚟係有嘅，我同你解釋。根本你哋唔了解，你以為先生講咁樣就係咁樣，實際唔係。感覺開始都有感覺。天公所做嘅係一個感覺嘅，空係一個感覺，空氣都係一個感覺，靈氣都係一個感覺，啊，靈感一個感覺，萬物都係一個感覺。不過有兩個感覺，一個咧係感覺決定嘅，你日頭咁熱就咁熱，唔準熱過去。你日頭都唔敢熱過去，係咁日頭中意熱就好熱，縮起冷又縮起冷，中意熱中意冷中意熱，你人變雪，當時變雪一陣又熱翻，一陣又凍到你人震，一陣又熱翻，唔得，有人嘅生存喺呢度，去到你人，所以感覺係講決定嘅，個球要24小時一轉，365日一轉，轉一個日頭，24小時360，球本身24小時轉，呢個係注定嘅感覺，決定嘅感覺，決定嘅感覺。喂，你人嘅感覺係自由嘅感覺，實際啲人咧仲有自由嘅感覺。你唔知幾好彩，你金就係金，佢變人哋攞金嚟同你侵金咩竹金白金咩金侵嗰啲咁講啊，侵都第啲㗎14 karat 14 karat 18 K 24 K 睇你點去侵嘅，睇你點去正嘅，你就係金。你人唔同喎，人嘅感覺，你做好有啲嘢叫好做啊，你做壞嘅好嘅講唔好做啊，壞㗎。我哋人係自由嘅，你選擇你愛唔愛做好嘅，做壞由低你嘅。實際好多嘢好嘅係講係壞嘅，你人唔了解，你講係壞嘅。實際好多正式係壞嘅，你講係好嘅。實際啲人好多嘢你從未去珍惜去了解，你唔知好唔知壞，你嘅不未正式去了解好壞所以唔好講咩講妓女同埋一個我哋接受一個有禮拜天我哋接受咁一個妓女有10個9個妓女好，妓女好，不過佢帶翻愛滋病佢俾佢老婆咧，唔知好唔好咧？帶埋一大嘅鬥技術有愛滋病，好唔好咧？好唔好咧？你講，冇人你人都講好㗎，好過去揾阿奶，啲女人好過去揾阿奶。你知唔知係咁樣想嘅樣？深一層你冇坐低正式了解，你鼓勵你冇揾第二個你揾妓女俾佢揾。